深圳地鐵直達，獨立泡池浸到爽，大牌護膚品、化妝品任用，水果雪糕任食，晚餐自助餐，松葉蟹、小龍蝦、魚子醬全部任你食，仲有 PS5、KTV 房，呢度唔使請假都有微度假風，我哋即刻同大家去分享 ，Go Go Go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雪糕兒。今日呢條片呢，絕對係啱晒所有香港人睇。平時喺香港嘅節奏咁長，放假想揾個地方 hea 下呢，呢度呢唔使搭飛機，唔使請大假，我帶你哋嚟呢度深圳水果家。聽講呢度呢係大灣區湯泉界嘅天花板，連明星都嚟打卡。今日我就同你哋一齊實測，睇下呢度18000平方米，24小時點樣可以喺度 hea 到盡，食到飽。咁教大家點樣過嚟啦。咁喺福田口岸搭4號線，去到福民呢轉7號線，去到沙尾 C 出口搭過嚟呢，只係4個站，好快就到。車費係3蚊。C 出口定係 D 出口？OK， 差唔多。行過去大概2分鐘，會見到呢個綠景花園二期啦。一路沿住直行，咁就會見到水果家，好易揾。哇！你哋睇下，一入到嚟呢，成個感覺呢即刻唔同晒。呢度嘅樓底呢好高，成個大堂呢用咗米白色做主調，加埋呢柔和燈光呢，成個空間好似識得呼吸咁啊！完全呢係嗰種低調得嚟有奢華感嘅風格啊！入到嚟呢，你係成個人呢即刻放鬆落嚟噶。入到嚟換衫嘅地方呢，你睇佢呢度嘅空間設計，係咪完全冇諗過一間湯泉可以靚到好似美術館咁啊？呢度呢最正係乜嘢？係獨立泡池，唔使同人逼，真係可以自己靜靜地 me time。同埋呢，佢呢度呢啲水呢係一路呢話俾你聽幾多度啦，同埋一路係恆溫緊噶。你啲水呢係一路都係新水嚟噶。跟住呢度仲有桑拿房，空間呢都幾大。浸完桑拿出嚟呢，呢度呢幾細心噶，有嘢飲啦，俾你補充翻啲水分。咁下面呢啲毛巾呢係凍嘅，咁就俾你降溫。就連插背嘅房呢都勁高級，好靚啊！而且佢哋用嘅產品呢，都係大牌，有 Chanel 啊。跟住呢度呢，就係卸妝嘅地方啦，就連卸妝嘅品牌呢，都係大牌，而且有唔同嘅品牌，呢一點呢，係好細心啊。跟住呢度有小朋友沖涼嘅地方啦，呢度空間感呢，都好大。仲有呢，佢哋嘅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啊，都唔係普通貨色噶，佢係呢瑞妍同埋 Shiseido 啊嘅級數。仲有呢度又係好細心喎，佢洗頭水呢係有唔同髮質嘅洗頭水俾你用啦。喺呢度沖完涼呢，心情呢即刻靚晒啊！呢種私隱度呢同高品質呢，真係大灣區首間啊！就連護膚品呢，都係我哋熟悉嘅牌子啊！跟住咧，俾大家睇下佢哋嘅化妝品呢，係 Gucci 啦，跟住有 Dior 啦、植村秀啦，另外咧風筒咧都係用 Dyson 嘅。沖完個靚涼咧，係時候補充體力。上到嚟咧，呢度勁大，去咧嘢飲咧好多選擇啊！呢度咧就係水啦，跟住然後飲品啦，佢連嘢飲啊都唔係 cheap 嘢啊，有 Starbucks 啦，有魔爪添啊，跟住咧仲有啲日本嘅飲品啦，跟住咧你唔好以為得呢度嘢飲，呢一度咧都係嘢飲啊，跟住咧到生果區咧都唔會令你失望噶，呢度啲生果咧全部都係靚生果。呢度咧係好細心，有好多款。呢度全部講晒係啲咩生果啦，跟住個產地啦、特色啦、甜度都有埋啦。
度，係咁多款咧，佢都擺晒出嚟。除咗頭先嘅生果咧，呢度咧仲有山竹同埋荔枝食啊。本身咧仲有榴蓮嘅，但係咧我哋今日嚟嘅時候咧就冇貨啦，所以就冇影到俾大家睇。旁邊咧仲有藍維樂嘅雪糕啦，仲要有6隻口味俾你揀啊！呢度咧仲有咖啡飲啊！嚟到呢個位咧已經俾滿分佢哋啦。我哋揀咗凍嘅山椰拿鐵咧，第一啖咧已經好滑啦。跟住我哋就去埋隔籬食自助晚餐，晚餐時間咧係5點半到9點，過嚟呢度咧一定要留肚食，簡直係一個無國界嘅星級自助餐。佢呢度有西餐燒烤啦、粵菜名檔啦、海鮮蒸爐同壽司啊。你喺呢度咧一路望咧，每一樣嘢咧都好吸引，會係咁心心眼㗎。即刻咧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嘢食，有乳鴿啦、深井燒鵝啦、豬手啊、鵝掌啊等等嘅嘢食啦。最吸引咧係呢個明檔廚房位啊，掛晒喺度嘅樣咧，睇到我咧流晒口水啊！呢度咧就有啲蒸爐啦，入邊咧係蒸魚啦，跟住有呢個蒸生蠔啦。咁呢邊咧就一盅盅嘅燉湯，咁咧佢有2款俾你揀嘅，跟住仲有龍蝦、東星斑任你食。跟住咧呢邊咧就係食串燒嘅，連串燒都可以睇到職員喺度燃烤。再行過少少咧，就有糖水啦，同埋小龍蝦。小龍蝦咧，佢有麻辣同蒜蓉，跟住咧仲有現切潮汕牛肉，係即時喺你面前切埋，好新鮮啊！跟住西餐呢邊咧，好誇張，有豬手啦、羊肉啦，仲有啲西式嘅嘢食，仲有原隻火腿喺你面前現切啊！跟住呢邊有即煮嘅湯粉啊！同埋咧，連點心都有啊！呢度啲嘢食咧，真係超級豐富啊！我哋行咗咁耐，都仲未行完，係超多嘢食啦。跟住旁邊咧就仲有沙律啦。行到呢邊咧就係日本嘢，佢就有刺身啦，啲刺身都好新鮮。轉個彎咧都仲有刺身喺度啊！跟住咧，除咗刺身咧，佢仲有係鵝肝啊，任食啊！跟住有花螺啦，行過啲咧，我見到有呢個魚子醬啊，連魚子醬都係任食啊！喺度食咧，唔使攞走個磅佢啦，仲未夠癲啊！松葉蟹啦，同埋咁大隻嘅鮑魚咧，都係任你食啊！入到嚟咧，你真係完全唔想走啊！跟住佢哋連甜品咧都好吸引，好精緻啊！跟住身後邊咧仲有麵包區啦，佢啲麵包咧都好多款啊吓！跟住咧二維碼落單咧就呢啲出邊冇嘅嘢啦。喂，生炒鵝腸喎，咁正喎！仲有燉燕窩食，跟住個燕窩啦，哇！你睇下，勁多，完全唔孤寒咯。佢哋採用自助餐加單點模式咧，即係你落單先即整啦。個新鮮度咧同儀式感咧係滿分噶，仲有佢哋嘅服務咧，真係會令到你咧覺得置身喺5星級酒店入邊咁樣啦。食飽我哋就去影院區睇翻出戲先。佢影院區咧都分咗3個主題噶，咁呢度一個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戴耳機睇戲嘅，咁呢度就適合啲中意好安靜咁樣睇戲嘅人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好似戲院咁樣嘅 feel 啊，同埋咧佢分咗唔同類型嘅，咁就可以根據翻你嘅喜好，一邊按摩一邊睇戲。同埋呢度嘅按摩師手勢咧好專業，按完之後咧成個鬆晒。同埋如果你係成班朋友嚟咧，一定要 book 呢個 KTV 房，私隱度好高，玩得夠盡興啊！成間 KTV 房咧，佢大到咧係可以容納到18個人，
跟住依邊咧仲可以一班人咧坐喺度食飯啦，跟住仲有得打牌啊、飲下茶，即係一班人喺度活動搞 party 都得啊。跟住仲有足療棋牌室啦，但係咧因為當日咧我哋嚟嘅時候已經 full 晒啦，所以影唔到俾大家睇。呢度嘅娛樂空間咧，真係大到嚇親你啊！有 PS5 啦，可以同朋友大戰300回合。如果想靜靜地可以睇下書，跟住呢度仲有啲 board game 啦。我最中意咧去呢個榻榻米同埋篝火區啊，仲可以同朋友入嚟汗蒸房 hea 下，而且咧去個汗蒸房咧都唔細，好大下，俾大家睇下。全部獨立一個 area 咧，就算咁樣瞓喺度咧，都唔覺得尷尬啊。跟住依邊嘅環境咧又唔同啦，小朋友咧同女仔咧就應該會中意依邊環境多啲。跟住咧最癲咧，有得俾你喺度寫生啊。跟住依邊咧又係另一邊嘅休息區，佢咧嘅空間真係大到不得了，你好似咧去咗個迷宮咁啊！呢度旁邊又係有休息室啦，跟住咧隔離咧呢度咧就係會議室，呢度咧就係咖啡吧啦。咁佢咧個位咧係有得充電，好細心。除咗咖啡之外咧，仲有茶包俾你自己 DIY。最黐線咧，佢連呢個文具都有齊啦，連編塔咧都係免費提供啊！俾你哋睇埋太空艙，呢度咧係24小時營業噶，中意幾點嚟幾點走都得。呢度真係乜嘢都有，五臟俱全，一站式咧滿足晒你吃喝玩樂嘅願望。跟住仲有兒童樂園區呢個環境咧，小朋友嚟到咧一定玩到唔捨得走。跟住咧出到嚟咧，仲有拼豆玩啊！你話係咪好神奇？明明咧冇去旅行咧，但係呢度咧係有種去咗旅行嘅感覺啊！收咗工咧，真係想嗱嗱聲撲過嚟啊！呢度咧真係我哋都市人嘅第三空間啊！同埋咧喺水果家咧，就算深夜肚餓咧，呢度依然有高質嘅宵夜提供。除咗宵夜、晚餐、早餐、午餐都有，24小時都有嘢食提供。無論你係想自己喺度放空，定係想同朋友狂歡，呢度咧都俾到高質素嘅陪伴同空間你，唔使 plan 行程，只需要搭程車就可以享受到24小時微度假。今日嘅體驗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呢條片記得訂閱同俾個 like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